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Vancouver Job Slave 今年最後一集嘅 YouTube 啦。由於係最後一集，今日嘅題材咧就會比較輕鬆啲嘅。我哋咧就唔講關於返工揾工，咁主要咧就係同大家分享下咧我最近買咗啲乜嘢戰利品，同大家一齊開心 shopping，支持下加拿大嘅經濟嘅。好啦，第一個出場咧就係我近期嘅最愛啊，就係呢個 Dyson 風筒啦。咁其實咧我想買好耐噶，咁啱喺 Black Friday 嘅時候咧就見到加拿大嘅官網做緊特價啦。咁其實呢個原價等睇下先，原價咧係629.99，咁我買嗰陣咧係479.99。咁其實我琴日睇嘅時候咧，佢聖誕都係做緊呢個價錢嘅。咁加埋我嗰陣時咧喺 Rakuten 咧，其實佢有12% cashback 啦。咁所以我就買啦，唔好諗啦，因為我真係想買好耐嘅。好，我 show 嘅風筒嘅真身俾大家睇啦，噔噔噔噔。咁咧就係呢個粉粉地、金金地，非常之少女嘅顏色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對顏色冇要求咧，咁其實咧官網咧係有個舊版咧，大約係平50蚊左右啦。咁佢就係冇顏色揀，得一個藍色嘅啫。咁你哋如果對顏色冇乜要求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揀舊版嘅。咁因為咧，我覺得新版啲 function 其實冇乜特別作用啦，對我嚟講。咁所以冇錯係用咗50蚊嚟去買呢個顏色嘅。不過咧，我都要強烈推介下佢啲吹風頭。呢個咧係我其中一個最愛嘅，因為咧我咧比較中意做呢個曲髮造型啦。咁咧我就係夜晚洗頭嘅。咁如果夜晚洗頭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將啲頭髮咧咁樣翹埋一紮，跟住擺上去烘乾佢咧，咁其實咧到你第二朝咧就會 keep 住有啲微微攣嘅。咁就算你唔需要特別去做咩造型咧，其實咧個攣都可以 hold 到一日嘅。咁所以我都覺得幾好，懶人最愛。咁另外咧呢個咧真係不得了，因為咧我自己個頭咧係非常之毛躁，成個爆炸頭咁，我啲頭髮又幼啦，跟住又碎啦，總之成日都好亂啊！我個頭髮成日都咁咧，有咗呢個咧叫做抗毛躁嘅風嘴啦。咁其實佢係大約當你個頭吹到可能7、8成乾嘅時候咧，咁你就換呢一個吹風頭，咁跟住咧你就好似梳頭咁樣順住嚟吹，咁啲頭髮就會非常之順滑噶啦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Dyson 真係抵買。買完之後咧，我心情都好咗好多，因為咧每日我都冇呢個 bad hair day。咁另外咧，想 share 俾大家咧，就係咧我先喺 Black Friday 咧喺 Polo 官網買嘅一啲冷衫啦。咁我 show 俾大家睇下。噔噔噔噔，咁咧呢件咧買 Polo 咧，梗係唔係買成人裝啦，咁梗係買童裝。咁我呢件咧係女童裝嘅 XL。咁其實咧你見到咧佢唔算話好大件，咁所以咧如果你係比較高或者比較大粒嘅話咧，咁其實女仔嘅童裝咧可能未必適合你，因為咧 XL 咧已經係最大一個 size，我自己都覺得掹掹緊嘅。咁咧不過咧呢件真係好靚，因為咧你睇下佢個 logo 咧都係粉紅色噶，好靚啊！因為咧佢係比較純白色，我係好中意呢件嘅。咁絕大部分人買 Polo 咧，其實都會揀男仔嘅童裝嘅。咁而家呢件咧就係我就買咗男仔童裝嘅 M 碼。咁其實咧，大部分人係其實我見成人咧係會買大碼嘅。咁只不過我自己係比較中意一啲fit 身啲嘅 size 啦。咁所以我就揀咗 M 碼嘅。咁呢個咧係類似啲奶油白色，你見佢唔係純白嘅。咁我都覺得係幾中意嘅。呢兩件好抵，我記得兩件加埋咧唔使100蚊，你就可以擁有兩件 Polo。咁另外呢頂帽咧，我就係喺溫哥華 Swasan 嗰個 Outlet 買嘅。咁實際價錢咧，其實我唔係好記得啦。總之係一個非常之抵玩嘅價錢嚟嘅。咁如果大家翻香港咧要買手信俾啲親朋戚友咧，可以考慮下 Polo，因為其實真係好抵。我仲記得咧早幾年咧喺 fashion 界咧好興嗰啲乜鬼老前鋒啊 Quiet Luxury。原來喺加拿大嘅 Outlet 咧，可以用非常之平嘅價錢咧，你就可以辦到呢個 old money。另外呢件咧就係都係喺 Outlet 買嘅，就係 Tommy Hilfiger 嘅冷衫啦。咁其實咧係同 Polo 差唔多嘅，咁不過因為咧價錢比較平，所以就唔使買童裝啦。咁我記得咧呢件就係我記得佢原價係109蚊嘅，嗰陣時佢係做緊特價係39.99。咁最抵係啲乜嘢咧？嗰陣時 Black Friday 咧做緊15% off，咁所以最後咧我係33.99咧就買到呢件咁嘅冷衫啦。咁因為佢隻色咧係 navy blue 咁樣啦，咁其實我係好中意呢件嘅。
咁由於咧我都真係幾中意 Tommy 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又去多次 Outlet，咁咧就揀咗另一件嘅。咁呢件咧其實同頭先嗰隻嘅色差唔多，都係啲navy blue 咁樣嘅色啦。咁同埋呢件咧就係厚啲嘅，同埋佢係呢個扣鈕款嚟嘅。其實呢件係37.49嘅，所以咧真係好抵，40蚊唔使就買到一件厚厚地又靚嘅冷衫。好啦，今日少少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你哋 Black Friday 同埋聖誕又買咗啲咩？記住留言話我知啦。